今日我哋講到嘅又係有楊少雄先生，咁將以下時候公映交俾陸先生。我哋再一次低頭祈禱啊！天父，我哋感謝你俾我哋有唱歌讚美你嘅時間。主，我哋求你悅納呢一切嘅我哋呢一切嘅讚美。我哋都求你繼續聖靈帶領我哋喺呢個敬拜嘅時間，我哋睇你嘅説話。求你嘅聖靈親自向我哋説話，等我哋明白你嘅旨意，又教導我哋點樣喺而家呢個世代去生活。我哋能夠真係見證你自己，你係一個點樣嘅大君王，叫世人認識你。求你帶領以下時間聽我哋祈禱，奉耶穌基督聖名求。好，咁今日個題目好得意啦嚇，無為有處有橫無，係啊，咁好熟啦嚇。但係你聽完編導咧，可能你點解揀呢個題目嘅咧？嗱，我唔會解釋點解我會揀呢個題目嘅，呢個要你自己去揣摩下嚇。今日嘅經文就唔係好長嘅啫，13節。好，我哋一齊讀下第一段先嚇。路加福音嘅22章1到2節，一齊1、2、3。交節一祭司長和文士設法要殺死他，因為他們懼怕百姓。好，嗱，呢個咩時間嚟嘅咧？呢個差唔多都去到福音書嘅尾聲㗎啦。咁就係耶穌基督喺地上生活咗30幾年啦。其中召聚咗啲門徒，教導佢哋點樣去喺天國裏邊生活。咁有12個門徒嘅，有12個使徒，即係同佢親近啲嘅。但係跟住佢嘅有好多人嘅，好多人因為佢嘅神蹟奇事，因為佢嘅慈愛嚇，好多人跟住佢。跟住佢做乜嘢咧？因為佢成日都講神國嚟啦，神國嚟啦咁啊嘛。咁咪即係佢會建立上帝嘅國喺地上啊。咁當時嘅羅馬帝國咧，就號稱佢就係令到天下太平啊，國泰民安啊，佢自己講啦。但係現實就係佢點樣令到呢個世界好似天下太平，好似國泰民安呢？因為佢用好高壓嘅手段咧，去控制佢嘅帝國裏邊嘅每一個地方。咁做乜事要控制你呢？咁因為要攞你嘅資源，所以全世界都要朝貢交稅俾呢個羅馬政府嘅。咁每個地方嘅人民基本上都俾佢剝削，冇乜邊個係生活得好嘅嚇。喺嗰陣時嘅世界，90%都喺貧窮線嗰度嘅，餐揾餐食餐餐清，都係已經好好噶啦。嗰日有冇得食你都未知啊！基本上大部分嘅人都係咁。咁而家有個耶穌喎，佢免費俾你食嘢嘅喎，佢即係喺野外聽佢講道就有自助餐嘅咯喎，咁咪幾開心啊！跟住佢話俾你知神國近啦，咁你嚟到建立上帝嘅國，我梗係跟你啦，係嘛？所以喺嗰幾年嘅地上嘅侍奉裏邊咧，佢吸引咗好多人跟住佢。咁嚟到一個節期啊，猶太人嘅一個好大嘅節期，就喺每年嘅而家嘅曆法裏邊嘅每年嘅4月咁上下啦。咁就有個節期嘅，咁啲人就跟佢上去過節。咁呢次上去咧就好特別嘅，因為耶穌嘅名聲已經好響噶啦，好多人跟住佢行。咁所以大家都有咩期望咧？就係呢次耶穌上去仲唔係要搞掂呢個羅馬帝國，咁咪仲唔係要帶嚟上帝嘅國，趕走羅馬，我哋就從此天下太平，神統治我哋。頭先嗰首詩篇咁，幾開心啊！大家幾即係充滿能力、充滿力量、充滿盼望咁一齊衝上去。咁呢個就係嗰個背景，就係去到呢個就嚟到嘅節期，仲有幾日嘅啫。咁你想象喎，你要想象你係群眾當中嘅一個。我唔叫你想象你係12使徒中一個咧，太過高級啊！呢個我哋都唔到嘅。但係你可以想象你係群眾中嘅一個，你帶住咩心情？你預期乜嘢會發生？好嘛？好啦，咁經文一開始就講除酵節，
或者叫做逾越節。嗱，通常我哋就唔講除酵節嘅，我哋咧一諗耶穌要死嗰個咩時間啊，就係逾越節。但係路加福音好得意，佢唔係叫佢做逾越節，佢個主題咧叫佢做除酵節。咁兩個節其實搭住嘅，咁所以你話佢係除酵節又得，你話佢係逾越節又得，係搭住嘅。因為咁正因為佢搭住，但係你又知道我哋咧成日咧諗耶穌就係佢係逾越節嘅羔羊，所以喺我哋嚟講咧，俾我哋講，我哋梗係講逾越節嘅，我哋唔會講除酵節嘅。我哋嘅圖畫就係逾越節，但係路加唔係，路加話除酵節又叫逾越節啫。除酵節同逾越節比較嘅時候，除酵節有乜特別咧？嗱，除酵節就喺出埃及記13章6到7節有講咩叫除酵節嘅，我哋一齊讀一次啊！1、2、3。要吃無酵餅，在你4境之內不可見有酵的餅，也不可見發酵的物。嗱，如果你試下上網抄下圖片咧，我做過就幾有趣嘅喎。我諗下啊，無酵餅節會係點嘅咧？我先揾英文，我打 The Images of the Unleavened Bread Festival。你估佢出咩圖畫俾我嘅咧？全部都係無酵餅啦，幅圖畫都係餅嚟㗎。OK 嘛？嗱，我打中文喎，因為我唔滿意啊嘛，全部都係餅嚟嘅。無酵節好似唔係關餅事喎，佢關少少餅事，但係重點唔係個餅啊嘛。咁我打中文無酵節圖片咁，咁佢出咩咧？嗱，都有啲餅嘅，但係佢多咗啲嘢嘅，就係咧有啲人做清潔啊。嗱，呢個清潔先係關鍵。嗱，呢次即係中文世界係好過英文世界，通常都英文世界闊啲嘅，但係呢次好得意，個中文世界係清楚啲喎。佢真係佢有圖片係講緊要燒咁啲嘢嘅，要清除啲酵。嗱，就係呢兩節講啦。點解要食無酵餅咧？因為你唔應該有酵啊嘛。你屋企係唔可以有酵，你既然冇酵，又點可以做到有酵嘅餅咧？咁所以唔單止你食嘅餅係無酵，係你屋企都要無酵。無酵有咩意思嘅咧？嗱，如果喺出埃及記最初嘅時候，出埃及記俾嘅理由點解要無酵咧？因為你趕住要走啦，你趕住要走，即係當晚啊，即係神話嗰晚你就要走噶，你冇機會將啲餅發酵嘅，所以你帶住啲冇發酵嘅餅走啦。咁從此之後咧，就每年到嗰一日都要食啲唔發酵嘅餅，然後慢慢引申咧就唔好屋企唔好有發酵嘅嘢。咁發酵嗱，所以你知個意思慢慢轉咗少少，就係要成間屋企冇晒發酵嘅嘢。咁冇發酵又代表啲乜嘢咧？你記得耶穌講過一句鬧嗰啲，即係唔係佢本來唔係鬧啲門徒，佢就係教佢哋嘅啫。但後面變咗鬧佢哋。耶穌同佢哋講：喂，你哋要小心法利賽人嘅酵，記唔記得啊？咁啲門徒一聽到，哎呀死啦！耶穌鬧我哋唔記得帶餅啦，梗係咁啊！但係跟住耶穌解釋：我唔係鬧你唔記得帶餅，5餅2魚我隨手都變到啦，你使乜驚啫？我講緊嘅係法利賽人嗰啲教導，法利賽人嗰啲做法。所以酵或者酵啦嚇，係代表緊一啲教導一啲做法。無酵節係乜嘢咧？清除晒呢啲酵，清除晒呢啲喺度本嚟喺度嗰啲嘢，唔要晒佢，重新嚟過。你記得頭先你有段經文啊？係咪你哋嘅羅馬書12章1到2節啊？嗰度係講緊咩啊？你們要心意更新而變化啊嘛，唔好跟呢個世界啊嘛。正就係呢樣嘢，因為神國降臨，神國嘅行事方式標準同我哋呢個世界係完全唔一樣嘅。無酵節點解要路加強調無酵節？因為
呢個全新嘅國度將要出現，我哋要用一個全新嘅態度方式去活喺呢個世上，呢個先係首要嘅。我哋要擺除呢個世界嘅影響，咁所以無酵節啊，咁啊逾節都重要嘅，但係喺路加呢度佢唔夠無酵節重要，唔夠呢個更新重要嚇。好啦，跟住祭司長、文士出現啦，有兩個角色。咁一陣間都仲會見到祭司長，但係就唔見到文士噶啦。咁祭司長同文士有咩特別嘅咧？咁佢就係當時嘅猶太人嘅領袖啦。文士就好得意嘅，即係我查過啲資料啦嚇。文士係邊一類人咧？我哋係唔能夠確定嘅喎。原來我哋唯一知道咧就係佢識字咯，佢識字嘅，佢識得抄寫嘅，咁就已經可以係文士啦。咁啊，或者咁講，文士可能代表嘅係當時嘅領袖，因為識字嘅通常都係領袖噶啦。啊，咁啊，包括法利賽人，包括撒都該人，包括仲有個咩我唔記得咗啦，但唔緊要啦嚇。你最熟悉嗰個都係呢兩個嘅啫，法利賽人同埋撒都該人，即係當時管治呢個耶路撒冷嘅人。咁我估佢想泛稱所有呢啲管治者啦嚇。咁呢班管治者諗緊乜嘢咧？佢哋諗要殺死他，呢個他係邊個咧？就係耶穌啦嚇。佢哋諗住要殺死佢喎。點解佢哋要殺佢咧？點解佢哋要殺佢咧？咁聖經俾咗原因嘅。聖經俾嘅原因就係因為佢哋怕百姓，佢哋怕百姓，所以要殺耶穌。都怕百姓要殺耶穌咧？百姓係咪想耶穌死咧？唔係噶。但係我又好快咁行前少少啊！有個人都係因為怕百姓，所以殺咗耶穌嘅。嗰個叫比拉多，記唔記得啊？比拉多咪話呢度即係呢個耶穌好似冇犯過罪喎，不如唔好殺佢啦。聽人話唔知殺佢咁，耶穌跟住比拉多話嗱，有個巴拉巴，有個耶穌，你哋揀啊殺邊個啊咁？咁啲人哋揀咗殺耶穌噶嘛？咁聖經都係講阿比拉多都係怕咗啲百姓，所以殺咗佢嗱。比拉多係怕百姓，所以殺耶穌。咁而家呢個文士法利賽人，唔係呢個祭司長文士，又係因為怕百姓要殺耶穌。有冇共通點㗎？咁所以共通點係乜嘢咧？就係你唔想引起騷亂啊嘛。OK 嘛？咁啊，頭先我問啲百姓係咪想殺死耶穌嘅咧？我哋印象中應該唔係啊，啲百姓好似中意耶穌噶。但係喺比拉多嗰個情況咧就唔係喎，比拉多嘅情況啲人真係想耶穌死嘅喎，但係喺呢度又唔同嘅喎。喺呢度唔係啲百姓同祭司長講，喂，快啲殺咗耶穌佢，唔係，因為我哋知道喺嗰個禮拜耶穌喺聖殿講道嘅時候咧，好多人係好中意聽佢講道，所以咧啲人神咁早去聖殿等佢講道嘅，所以喺呢個時刻，百姓係喜歡耶穌嘅。但係點解去到幾日之後，啲百姓會反轉豬肚嘅咧？我唔知點解。但係喺呢一刻，百姓係喜歡耶穌嘅，而祭司長喺百姓喜歡耶穌嘅情況下，要殺死耶穌。點解？因為頭先講耶穌一路講天國降臨，天國降臨，百姓聽住耶穌講天國降臨，大家都期望改變個世界。耶穌舉起雙臂，咁我哋就一齊舉，即係反轉個世界，趕走羅馬，個世界咪亂晒龍咯。喺祭司長嘅眼中，所以佢哋怕百姓係怕乜嘢咧？佢哋係怕騷亂。OK 啊？呢個係路加福音喺度俾嘅原因。嗱，喺第二度咧，喺另一啲地方就算路加福音都好，再之前佢喺加利利嘅時候都有講過啲法利賽人想殺佢嘅。但喺嗰陣時，法利賽人想殺佢係出於妒忌，
佢吸引到嘅人多啲人聽佢講，聽佢講唔聽我講，我唔中意，所以我想殺咗佢。但係嚟到耶路撒冷最後呢一刻，祭司長點解要殺佢？因為佢係一個存在嘅危險嚟噶，佢會令到個城咧亂晒龍，佢會引起革命噶，佢引起革命咧，羅馬軍隊就會嚟噶啦。咁所以佢哋要殺咗佢。OK 啊，咁跟住下一段啦吓，就一齊讀下，1、2、3。好嗱，咁跟住就係祭司長想殺佢，下一段咧就係有人合作幫佢。邊個嚟嘅咧？第3節，撒旦入咗猶大嗰度。撒旦入咗猶大嗰度係咩意思嘅咧？係咪猶大被鬼附咧？你有冇諗過係猶大被鬼附啊？當你讀呢句經文嘅時候，你唔會諗係猶大被鬼附嘅，你唔諗猶大被鬼附，咁諗猶大係乜嘢咧？你可能就會諗呢個象徵意義嚟嘅啫。OK， 咁象徵意義點解要象徵由撒旦進入猶大嘅裏邊咧？同撒旦有乜關係咧？咁啊，撒旦想耶穌死，撒旦想耶穌死就唔進入猶大嗰度啦。撒旦想耶穌死，咪喺群眾中揀一個大隻啲嘅入咗佢身體，跟住衝前一刀吉死耶穌咪得啦。如果撒旦只係想殺死耶穌啊，使乜咁轉折？要兜個圈，要經過祭司長，要經過比拉多，又要經過啲兵卒釘佢十字架，等半日先死。點解唔簡單啲咧？嗱，咁我有我嘅解釋啊，我分享下我解釋。撒旦都曾經喺福音書裏邊出現過噶，最早喺福音書裏邊出現嘅時候喺邊度咧？就係喺試探耶穌嗰度嘛，係咪？撒旦係試探耶穌，嗱，我就叫佢做測試。撒旦係測試耶穌，3次測試裏邊咧，其中一次咧，撒旦同耶穌講：你喺呢個聖殿嘅高位，你跳落去啊！你唔會有事噶，因為咧神會保住你噶嘛，記得嘛？咁即係咩咧？你應該信神，你信神嘅話，神就會，你遇到事神會幫你，神會保你噶。點解撒旦要做呢個測試？點解要撒旦想耶穌咁做咧？耶穌咁做咗對撒旦有乜好處咧？或者對耶穌有乜唔好處咧？咁呢個就係我自己嘅解釋吓，就係你逼神出手啊！佢叫耶穌，你遇到危險嘅時候，你可以將你即係你想叫神嘅國嚟啊嘛，你將你拱去個危險嘅地方，你要逼神出手去幫你。你唔係跟上帝嘅旨意，你係用你嘅方法逼神出手去救你，去令到上帝嘅國降臨，逼使上帝嘅國降臨。咁喺呢度，我睇係類近嘅。撒旦入咗猶大嘅心，猶大點解要出賣耶穌咧？嗱，多數我哋諗就係佢貪錢啦，係聖經係有講佢貪錢嘅。OK， 但係我哋小心啲睇下路加福音係咪講佢貪錢咧？路加福音冇明確咁講嘅。咁點解佢會去出賣耶穌？點解要將耶穌交俾祭司長咧？咁即係有個咁嘅講法啦嚇。佢唔一定啱嘅，不過咧，我覺得即係你參考啦，你當。你知道猶大係咩人嘛？猶大係12使徒之一。OK， 都係核心人物嚟嘅。我假設佢應該都係一個熱心對神嘅國有盼望嘅人。佢都跟耶穌上到耶路撒冷咯。你知上到去打場仗嘅話，
10個死9個噶嘛，佢都肯去嘅喎。咁我估佢都係真係想神嘅國降臨，但係佢想神嘅國點降臨啊？呢個先至關鍵啊嘛，係咪？咁佢去到耶路撒冷，佢好近耶穌，睇住耶穌講道辯論，講道辯論，講道辯論，但係硬係唔喐手嘅。點解仲唔喐手咧？最佳時間已經到㗎咯喎，點解仲唔喐手咧？咁佢就諗，不如逼耶穌出手啦。點樣可以逼耶穌出手咧？將佢交咗俾祭司長嗱，佢知道祭司長唔係好嘢㗎啦，佢唔會同耶穌講數㗎啦，佢知道想殺耶穌。但係如果我將佢交咗俾祭司長，咁祭司長要殺佢，咁你冇得唔喐手咯啩？係咪啊？咁呢個咪同撒旦測試耶穌差唔多啊？你跳落去啦，你跳落去，神冇辦法唔救你嘅，一樣。你交咗喺祭司長手度，如果你要上帝嘅國降臨，你冇得唔出手噶啦啩 ？OK， 好啦，咁所以咧，佢就去到揾到祭司長同埋守殿官。嗱，路加好仔細嘅，你見到上一段咧係祭司長文士，喺呢段咧就祭司長同埋守殿官。守殿官係咩咧？就係聖殿嘅守衛嘅隊長。咁因為而家講緊拉耶穌啊嘛，咁所以梗係要拉埋呢個保安啦，係咪？咁就諗下點樣同佢哋傾啊？點樣將耶穌交俾佢？咁原因係佢哋唔可以喺大庭廣眾嗰度做呢個交收啊。咁跟住佢哋好開心嚇，呢個祭司長好開心，並且樂意給他銀子，他就接受了。嗱，呢句你仔細啲讀咧，你就發覺路加寫嘅猶大咧，佢唔係為錢去交耶穌出嚟，佢係講咗我交耶穌俾你，跟住佢哋話好，我俾翻錢你，咁佢話是但啦，咁差唔多係佢接受，但係呢個唔係佢個啲錢，唔係佢個目的，起碼喺呢度係咁嘅意思啦，我認為啊。跟住於是佢就喺揾機會，喺冇群眾嘅情況下，將耶穌交俾佢哋。OK， 好啦，咁啊呢前部分咧嚇，咁我哋可以諗下兩樣嘢嘅，點解要殺耶穌？咁頭先講過啦，殺耶穌嘅原因100%係政治嘅，因為佢唔想佢引發暴亂，係嘛？點解要賣耶穌？如果頭先我嘅解讀咧，就係都係100%政治嘅，逼耶穌出手改變個政權。OK， 好啦，咁你諗翻下，你以前係咪咁諗嘅咧？嗱，我呢個解讀係其中一個解讀。我即係自問下，我80幾年信耶穌啦嚇，我從來聽耶穌嘅死，甚至咁講，再開前啲，我未信耶穌之前啊，我都唔知基督教係乜啊。我阿哥啊知少少啦。咁有次我哋傾起世界宗教，咁啊講到基督教係講咩嘅咧？咁我記得我阿哥係咁講啊，佢話基督教咧就係講緊有個耶穌好犀利嘅，咁咧就係佢就係冇做過啲咩壞事，但係佢就死咗。咁點解佢會死咧？啲人妒忌佢咯，所以就殺咗佢啦。咁多數咧都係因為外在因素，就係因為啲人妒忌佢，所以殺佢嘅。內在因素咧嚇，我哋喺我哋嘅信仰裏邊講咧，內在因素耶穌要死係因為佢要替我哋嘅罪犧牲死喺十字架上咧。咁同政治係冇關係㗎，佢嘅死同政治冇關係㗎，佢嘅死只係同人性有關係嘅啫。OK 嗱，但係即係我而家嘅解讀係政治嘅原因。咁你諗翻我個題目，無為有處，有還無，究竟邊樣係聖經講嘅咧？嗱，我唔敢講我嗰個係聖經講嘅，你知頭先一路聽我落嚟講啦嚇，我都係點講？我都係要延伸出去解釋嘅。OK 嘛？
咁啊，有時係即係我自己嘅做法就係兩個解釋你都聽啊。有時有啲解釋咧係用喺 A 場合好啲嘅，有時有啲解釋咧係用喺 B 場合好啲嘅。如果兩個解釋都係得嘅話，即係喺經文上讀落去你都覺得得嘅話，咁你咪啱 A 場合你咪用 A 解釋， B 場合你咪 B 解釋咯，冇壞。因為聖經你都冇違背聖經啊，因為聖經冇黑黑白白咁寫清楚啦。我自己睇，重要嘅係你要帶到人信耶穌啫嘛。咁你記得即係我哋在座都有一啲同我年紀咁上下啦嚇，我哋60、70年代嘅時候，甚至80年代嘅時候，香港從來都唔講政治嘅。咁所以你解呢段聖經，你唔使解政治嘅，因為你解政治啲人都冇興趣聽，亦都唔貼身啊嘛。但係調轉，今天香港呢個地方政唔政治啊？政治到極點啦，係咪？你今天用聖經講政治就好貼身。咁唔係話因為佢貼身所以要講，我係話因為大家都喺個好政治嘅環境下生活，聖經對呢種環境有冇嘢講㗎？我認為佢係有啦。我今天就係要學喺呢個咁政治嘅環境，我應該點生活啊嘛？好，跟住咯，又讀下呢段咯喎，1、2、3。除他知道了，這煙水採撒原來是一道，他差遣彼得和約翰說：你們去為我們預備逾越節晚餐，我們好一起吃。他們對他說：你想我們在哪裏預備呢？好，又係嚇除酵節，又逾越節嚇，一出有兩個節期。跟住佢就同彼得、約翰講，嗱佢就係同彼得、約翰講啫喎，佢唔係同晒12個門徒講嘅喎。佢差唔多個圖畫就係佢將彼得同約翰拉埋一邊，細細聲同佢哋講：你哋去預備嗰個晚餐。咁啊話我哋一齊食。呢句説話又好重要嘅，我哋一齊食。因為逾越節晚餐應該淨係同屋企人食嘅啫，喺出埃及記裏邊，佢個規條係屋企人一齊食嘅。但係今次耶穌話我哋一齊食，咁所以耶穌嘅意思係咩咧？我哋係一家人，喺耶穌基督裏邊，我哋係一家人。咁啊，佢哋好自然嘅反應啦。咁喺邊度預備啊？老師係咪嚇？咁耶穌點講咧？一齊讀下1、2、3。他對他們說：留心聽，你們入城之後，會有一個扛着水瓶的人來接應你們，你們要跟着他進入一所房子，就是他進入的那所房子。你們要對那家的主人說：老師問你，我和我的門徒一起吃逾越節晚餐的客房在哪裏？那人會指給你們一間在樓上佈置齊備的大房間，你們就在那裏預備。好，第一句耶穌講留心聽。咁呢句説話佢原文係睇下咁啊。嗱，呢個睇下咧就係叫你留心咁嘅意思啫。即係阿彼得同約翰就同耶穌講，耶穌叫佢哋去啊嘛。咁喺邊度啊？咁耶穌話：嗱，你小心啲聽住，聽清楚，唔好搞錯啊！咁佢話：你哋入到城之後咧，有個拎住個水瓶嘅人會接應你。咁和合本或者其他英文譯本都唔係譯接應嘅，我係特登譯接應嘅。因為嗰個字咧，佢就係講佢有個人會遇到你啊，即係好似係偶然咁遇見嘅。但係我嘅解讀，佢唔係偶然遇見，佢係特登嚟帶你哋嘅。但係又係好暗地裏嘅喎，即係唔係打招呼，嗨，阿彼得一齊嚟啦，唔係咁嘅。嗰個人係行過，你見到佢，你就跟住佢行嘅啫，係無聲嘅，係好似玩間諜片咁嘅。
OK， 咁所以呢個人就係咁樣啦，揸住個水瓶。嗱，呢個好有趣嘅喎。有學者有兩種講法嘅，有個講法就係話，男人拎住個水瓶喺街度行咧係好罕有嘅。呢啲女人嘅功夫，男人唔做嘅。嗱，但係又有一個學者係講，唔係，男人拎住水瓶喺街度行都好普通嘅啫咁。咁兩個都叫做學者啦嚇。咁你信邊個咧？嗱，我就信前者啦。因為耶穌講，有個拎住水瓶嘅人會接應你，咁所以呢個拎住水瓶應該係一個暗號嚟噶嘛，周街都係嘅，咁點成暗號咧？係咪？你落街見到戴住帽嘅，你跟住佢行啦，咁你就死啦！即係個有一半人戴住帽噶嘛，咁所以我就算唔睇歷史資料，我都估啊。男人喺當代世界拎住個水瓶，應該都係好少有噶啦。我估個場景係咁嘅。呢個人咧，佢係喺城門口嗰度，喺樹蔭下坐喺度等嘅。你當乘涼咁啦，同人哋傾下閒偈啊咁啦嚇，留意住個城門。一見到彼得、約翰出嚟，咁總之佢認得佢兩個啦嚇。一見到佢兩個出嚟，佢就即刻企起身喺佢哋面前行過，拿住個水瓶喺佢哋前面行過。咁佢兩個見到佢咧，就即刻跟住佢噶啦。咁佢話：你哋要跟佢去到一所房子，你要跟住佢進入一個房子，就係佢進入嘅嗰所房子。你覺唔覺得呢句好奇怪啊？好似重複咗咁嘅。你第一句咪得咯，你們要跟着他進到一所房子咪得咯，點解要有下一句咧？咁其實下一句就係話俾我知，佢哋係做緊一個間諜片嘅嗰啲秘密行動咯。其實係嗰個拎住瓶子嘅喺度行緊，佢哋兩個係遠遠咁跟住嘅，跟住佢哋要入一個房子，但係邊個房子啊？佢入咗去嗰個房子，佢哋就跟住入去，明白？即係好秘密嘅要。點解要好秘密咧？點解好秘密？因為佢哋中間有個間諜啊嘛，有個猶大啊嘛，猶大係準備出賣佢噶嘛 ，OK， 準備交佢出嚟噶嘛。咁所以佢唔可以俾猶大知道佢哋喺邊度食啊。知道佢喺邊度食，咁佢咪會走嚟拉咯。嗱，拉都唔係問題啊，但係你即係耶穌未講埋最後嗰段説話啊嘛。你知最後晚餐有好重要嘅信息要講噶嘛，咁所以一定要過埋最後晚餐先至俾阿猶大出賣佢拉佢嘅。咁所以呢個秘密呢個最後晚餐係要安全進行，咁所以就要一個好好嘅安排。好，咁啊！你哋要同嗰個家主講，家主冇名嘅咩？真係冇啊！即係可能為咗保護佢啦，但係亦都係一路係有一個暗示咧，佢係一個好秘密嘅行動嚟嘅，你唔使知道名嘅。咁話老師問你，我同我嘅門徒喺邊度食啊個晚餐咁？嗱，呢度話客房喺邊度？我特登間低咗客房。點解要間低客房咧？呢個字其實喺聖經裏邊出現過嘅，喺路加福音21開始嘅時候，耶穌喺邊度出世嘅？耶穌喺馬槽出世嘅。點解佢又喺馬槽出世啊？因為客店冇房啊嘛，佢話，但係其實唔係，係冇客房啫，唔係旅店冇房，係冇客房。所以約瑟瑪利亞唔係去咗喜來登。喜來登冇房，唔係，佢係去咗某個人嘅屋企，好大機會係親戚啦，因為佢哋係返鄉下啊嘛。去親戚屋企，咁每家人都可能有個客房喺樓上啦嚇。咁但係佢嚟遲咗少少，間客房已經有人住咗啦。於是咧，佢哋就要落去樓下，喺嗰個即係啲人家多數都有自己嘅一啲嘅牲畜嘅。
咁佢哋就喺嗰個牲畜嘅飼槽嗰度附近，咁環境係冇咁好啦，但係就唔係唔係喜來登嘅廚房啦嚇。好，咁啊，問喺邊間客房？喺邊度嗰間客房？我哋即係可以準備晚餐咧咁。咁那人會指給你們？佢用那人，佢一路都冇指名道姓，冇講佢係邊個嘅。咁一路都係好秘密嘅。咁啊，去一間樓上佈置整齊嘅房間。點樣叫做佈置整齊咧？佈置整齊啦，咁仲使阿約翰彼得約翰做乜嘢咧？都佈置晒啦。嗱，咁佈置整齊就係喺嗰個年代啦嚇，佢哋食嘢係咁食嘅。OK 嘛？咁係有好多張床，咁佢哋有12個人加埋耶穌13個，咁所以咧就係要排好13張床，中間擺好啲台，咁係預備俾佢哋。所以所謂佈置整齊係呢啲硬件擺晒喺度啦。但係約翰彼得咧就需要預備啲食物，其中個好重要嘅食物就係隻羊啦。咁隻羊咧，佢哋要根據啲資料講啦，佢哋要先將隻羊拎去聖殿嗰度做咗個俾祭司劏咗，佢哋先至拎翻嚟再開嘅。咁呢個唔重要，不過嚇。總之就係佢哋有間咁寬敞嘅13個人可以瞓喺度食嘢嘅一間寬敞嘅客房啦嚇。咁佢哋跟住做啦，就發覺全部都一樣嘅喎。嗱，咁我哋讀呢句咧，好多時我哋就會射咗去咧。耶穌預知一切啊咁。耶穌預知一切係呢個係事實，係真理嚟嘅。但係呢個真理咧喺約翰福音咧係明顯啲嘅。耶穌見到邊個？拿但業係耶穌見到拿但業咧，就話：你喺嗰度我都見到你啦咁。咁喺約翰福音係特別突出佢嗰個未見就先知嗰啲能力嘅。但係符類福音係少啲呢個表示嘅。咁喺呢度你讀呢節，你可能都聯想可能都係耶穌先知啦，可能係。咁以前我讀都係咁讀嘅，但係今天我都係話，如果我讀個正字落去咧，你就會，我嘅想像就係耶穌做緊一個好秘密嘅行動。點解要好秘密咧？因為呢個當權者準備捉佢嘛，佢知道當權者要捉佢，所以佢要安排一個秘密嘅行動，等佢哋可以進行呢個最後一個好重要嘅聚會。OK 嘛？咁你話咁係咪減低咗耶穌嘅神聖咧？你可以咁講嘅，但係咁係更加貼近我哋喎，係咪啊？喺一個有政治壓迫嘅環境下邊，我哋係點做嘅咧？咁我近1-2年咧，有機會跟弟兄上去內地做啲福音栽培嘅工作。本來咧11月咧，我哋係應該有個退休會嘅，咁臨時取消咗喎。咁事後我問翻，點解取消咗嘅？咁初A 君咧答我嘅時候咧，就答第二啲嘢嘅。咁B 君聽到，唔緊要啦，同Edwin 講啦。個原因係幾秘密啊？你話個原因咧就係11月，你記唔記得有咩事發生咗啊？啲新聞，石安教會啊，石安教會一班領袖喺同一時間俾人拉晒啊嘛。OK，咁大家就覺得即係籌委會覺得，哇，因為風聲好緊喎，不如褪遲啲先啦。咁咪褪遲啲咯。OK 嘛？咁呢啲就係我哋喺一啲政府嘅管理下邊，我哋要做嘅嘢，唔係你心口貼個勇字衝啦咁。我哋唔係咁噶嘛。你阿婆牧師都係佢哋服侍上面都係咁。
以前我哋唔使諗呢啲嘢，即係喺70、80年代喺香港傳福音，你咪就係喺香港傳福音啫嘛。你唔使諗呢啲嘢，咪就係耶穌係先知先見，耶穌好勁。你講呢啲 OK 㗎，因為大家都喺呢個環境下邊。但係今天唔係，今天我哋喺唔同嘅環境下邊，政治係影響我哋每一刻嘅。我哋係要明白，我哋喺而家呢，即係咁講啦，即係上個禮拜嗰個大火係慘劇啦。但係你知佢唔單止係一單慘劇，佢都衝擊緊即係個政府嘅喎。咁亦有好多聲音嘅咯喎。我哋信耶穌嘅人，我哋係點自處嘅咧？我哋應該點生活嘅咧？嗱，咁我喺呢兩段我嘅學習教訓咧，就係耶穌唔係想推翻羅馬嘅，係當下啦，起碼耶穌係講神嘅國降臨。但係耶穌推翻羅馬嘅方法，唔係羅馬或者唔係祭司長嗰個諗法嘅。耶穌冇意要同佢哋咁樣去衝突嘅，但係佢哋唔知嘅喎，佢哋以為耶穌係想同佢哋正面衝突嘅喎，咁耶穌就冇澄清嘅。咁事實上耶穌教緊嘅嘢唔係佢哋教嘅嘢，耶穌教所有嘅人要跟神國嘅標準生活。咁事實上如果所有嘅人都跟神國標準生活咧，對個政權都係有啲衝擊嘅喎。嗱，咁耶穌唔理個政權嘅，基本上佢唔理個政權，但係佢又會反應個政權嘅，即係佢會避開佢啦，某程度係，佢唔會當佢唔存在，佢存在嘅，因為佢會影響所有嘅人。但係耶穌嘅教導，耶穌個天國係喺呢個政權之外嘅。咁呢個我自己睇，我哋要好清楚㗎，要捉得，即係你點拿捏呢樣嘢咧？你係要準確。如果唔係，有時我哋會搞錯咗個天國。咁我琴日喺內地同一個弟兄傾偈，一路傾得好地地啦，到最後啫，臨走嗰陣時，佢就講：唉，你哋香港真係慘啦，而家即係變到同我哋內地一樣啊！嗰啲嘢啊，即係呢個火災啊所反映嘅問題啊咁。咁佢嘅意思係，唉，即係佢其實好想移民出去嘅，即係離開內地嘅內地啦嚇。即係佢覺得唉，出邊嘅環境啊、政治啊冚唪唥都會好啲嘅。你諗下，咁嘅諗法有咩問題啊？當我哋太過聚焦某個政治嘅時候咧，我哋會覺得唉，呢個政治真係衰啦，咁樣嘅制度真係唔好啦。如果去到嗰度咧，就應該好晒啦。錯係咪？冇一個政權，冇一個制度係天國嚟嘅。問下龐牧師就知啦。去到美國係咪天國？哇，爭109000里啊，係咪？但係有人真係以為係嘅喎，係嘛？咁所以無教隨教節呢個觀念好重要。世上咩制度咩教導都好，只要佢係屬世嘅，佢就唔係屬神嘅。只有屬神嘅嘢先至係屬天國。我哋要嘅唔係世上一個完美嘅制度，因為冇。我哋要嘅係天國，我哋要跟嘅係天國嘅教導。喺天國裏邊，喺一個教會裏邊，我哋跟聖經生活，無論你喺邊度，你都一樣展現緊天國，你一樣係活喺天國裏邊。好，我分享到呢度，一齊祈禱啊！天父，我再一次感謝讚美你，你俾我哋有你嘅說話，求你嘅聖靈將你嘅話藏喺我哋心裏邊，求你嘅聖靈指教我哋，等我哋知道點去生活，去彰顯你，去將你嘅國度帶到所有人嘅面前。聽我哋祈禱，奉耶穌基督聖名求。